嗰個就係我哋個下回穴喺個頭頂。咁個下回穴咧係有少少向住上邊掹，好似有條繩掹住你。好啦，第二咧，我哋要正條頸。正條頸咧有個方法，把尺耳珠向下拉，經過條頸。如果呢度拉落嚟，拉到掂到衣骨，車衣嗰條骨，即係話你個頸、你個頭。呢個頸嘅位置啱咗啦，令到你個頭放喺個正嘅位置啦。好啦，如果你覺得咁樣做好攰，條頸好攰，請你將呢個力量放上個頭頂度，用個頭頂拉住，就唔係用個頸去頂住。好啦，跟住個肩個膊頭咧係要有少少喺後邊，就唔係咁樣鋪前咁樣鋪出嚟嘅，係要喺後邊嘅。咁然後咧，你就係要用肩胛骨咧放鬆，放鬆咧，佢個膊頭就會被拉住咗。所以由我個頭到個肩，我都係用重量去定住，咁啊定實咗我呢一個身體上半部。咁我哋有一句説話叫沉肩墜爪。墜爪咧點解要墜爪？因為我哋由息起嘅時候，嗰個息子起嘅時候咧，有時個手會上嚟，手踭必須要沉落，唔可以咁樣壓，OK， 一定係沉落。嗰陣時係沉肩墜爪。咁但係由於我係人裝咧，我哋個手指係向下嘅，所以就唔需要力爭。咁咧，我哋只要將重量放喺手指尖。咁呢個上半身基本上做咗咯喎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做下半身啦，就係個胯咧，要好似有一種想坐凳啦。譬如我做一個坐凳嘅動作，你就會見到我。我係要有一個前彎啦，同埋縮肚，然後繼續向下嘅動作。咁升上嚟咧，就用頭掹翻上嚟。咁呢個就我哋要坐啦。咁但係我哋站樁，我哋唔係坐㗎。咁咧，我哋就係有坐嘅意識，想坐，但係我哋唔坐落去啦，就定住咗喺呢個位置。呢個時候，你個膝頭哥咧，啱啱掂就唔會頂住嘅，佢就會好似解咗鎖咁。唔好落。咁呢個有少少坐嘅姿勢。咁呢個叫坐胯。咁咧腳底咧就係完全，即係呢個垂線喺個腳身。咁上下半身咧，我哋就叫做擺正咗咯喎。咁最重要咧，中間嘅尾龍骨，就係我哋嘅重心嘅尾椎。如果我哋嘅重心係咁樣前傾嘅，咁我哋咪唔會翹起啦。唔啱嘅。咁咧上下分咗。但係如果我哋咁樣勾得勁咧，你發覺個人好滯嘅，喐唔到，咁亦都唔啱。咁咧我哋就喺兩隻之間咧，就將佢放到平咗，尾龍骨咧就向下垂，咁樣定住咗，腳底又到位，頸又啱位，頭又掹住，肩胛骨就垂低。你肩胛骨一垂咧，你個手有少少彈起，放喺大腿上。咁樣樣咧，我哋就咁繼續企落去。呢個叫將身體調正咗。有時話坊間嘅太極同我哋嘅太極有咩差別？坊間嘅太極就教你一套拳，佢唔理你嘅姿勢係點，你嘅動作係點，總之你似我呢套拳，我教你。但係問題呢度唔係，呢度帶你嗰個拳，你學咗一套拳之後咧，只不過係個開始，即係一個好初級嘅開始。我就用呢一套拳，好似一個錘仔咁幫你揼，逐樣嘢揼翻正晒。所以我哋嘅拳架，坊間嘅拳架嘅主要差別就係教學方針亦都係咁，唔係教完一套拳架就得㗎啦，畢業教下一套，再教多一套，唔係咁嘅意思，係同一套去修正你身體。第一樣嘢係修正骨架，咁依家咧我哋呢個要正咗骨架啦。骨架正咗之後，你就可以好放心咁將你肌肉放鬆，肌肉放鬆，有少少脹氣啦，沉落去咯，咁咧就會拉動你嘅筋膜。越拉得多，越做得多咧，佢就會越嚟越輕鬆，越輕。初好沉重，慢慢佢就會有啲，因為油點解會輕咗咧？因為落咗去嘅嘢會回彈嘅嘢又將你浮翻起，突然間覺得冇咁重喎，點解撐翻住？
落退嘅嘢上翻嚟，就撐翻住。係個氣上翻嚟先。總之係嗰個回彈。OK。反作用力、張力，個張力就將你咧去將佢放到另一個更加輕嘅位置。咁我哋初坐就會好重沉重好攰，後期咧就會覺得個人好似會飄逸，個理由。甚至後嚟咧，當你所有嘅張力都統一咗個張力咧，你好似發覺自己唔見咗，叫失去咗個形態。第一步係唔見咗隻手添，然後後期咧就會成個人好似唔見咗。咁我曾經有一個學生上嚟咗第二堂，佢同我講：我翻去練站樁咧，我發覺我個人好似唔見咗。咁我話你咁犀利？第一次學，我問你企咗幾耐？企咗2個鐘頭。哦，我冇叫你企2個鐘喎，但係我中意啊嘛。佢話好得意喎，佢嘅人本身行入嚟都係好得意嘅。咁佢又咁樣，喂阿師傅，我覺得咧，我成個人好似唔見咗。咁佢話我企咗2個鐘。原來當你企咗2個鐘之後咧，咩效果產生咧？你全身嘅張力歸於統一啦，冇差別啦。張力冇差別，你身體 detect 唔到究竟邊忽係邊忽。咁你就好似個人好似消失咗，幾有趣。咁其實我哋唔係為咗令到自己唔見咗，個叮當啊，我唔見咗，唔係咁嘅意思。呢個時候咧就係表示你已經絕對好放鬆。